影下新屋先。咁咧搬咗入嚟2日到啦，咁樣呢間好舒服嘅，咁就哇收納空間好多啊！咁我哋呢幾日都買咗好多日用品啊，但係即係為咗拍條好啲嘅片咧，咁就即係擺埋晒啦，咁樣都好快，全都係啊，度度都係櫃，度度都係有空間去擺嘢咁樣嘅，係啊，咁就好舒服咯呢度誒，冬暖唔暖唔知嚇，但係夏就一定涼啦，係啊。我哋喺出邊熱到死，翻到嚟又唔使開冷氣嘅，同埋幾好，即係幾好光嘅喎，即係佢室內係啊。我而家就開晒啲燈啦咁樣，咁但係咧佢唔開，即係我都呢2日我朝頭早起身都冇開燈，咁就都好光喎出邊係啊。咁但係就好涼爽嘅呢度都係好舒服喎，係啊。咁啊個景好舒服係啊。呢度坐啦咁樣係啊。咁啊唔使買家私啊，入到嚟啲嘢齊晒。呢度食飯我諗會幾開心啊！即係如果譬如4個人啊咁樣坐喺度咁樣嚇，咁啊有個大雪櫃咁樣嚇，我就唔係太中意咁大嘅雪櫃，係好嘥電我覺得嚇。咁啊乾碗機都係嘥電嚇，但係就即係提升生活質素啊咁樣嚇。OK 嘅，咁啊呢度晾衫咁樣，晾衫就稍為有少少扣分，因為佢呢度嗰個晾衫嗰個佢冇太陽入到嚟，但係就都 OK，因為佢好大啲風，呢度好舒服啊，真係非常之舒服。咁同埋就係之前嘅住客都即係保養得好好啊，屋主都保養得好好嚇，呢間屋係保養得好，咁我哋都會即係住得好稱心啊，即係我哋都會好愛惜呢間屋啦，係啊，因為即係俾到我哋咁多快樂嘅時間嚇，咁呢張床亦都好幸運啊！買嗰陣去咁啱嗰個老闆又俾個特價我哋，咁啊好闊下嘅，咁啊瞓就即係唔會話影響到隔離嗰個咁樣係啊，咁啊即係就算喐都唔會話即係嘈到隔離嗰個，咁啊呢個 view 都係唔錯，好舒服咁樣係啊，即係頭先出邊嗰度咁啊咁啱對面有笪地咁樣係啊，咁佢起唔起樓我唔知啦係啊，咁如果起咗就唔係呢個 feel 啦。咁啊呢度就望下對面樓啦，咁樣係啊。咁啊呢度呢啲全部都係衣櫃嗰啲櫃嚟㗎，係全部都擺到嘢。咁啊，即係收納空間好多喎呢間屋係啊。咁啊呢間又係可以擺好多衫咯，係啊。咁啊呢度咁樣，咁我哋係擺咗少少雜物喺度先，暫時咁樣係啊。咁啊地板都好靚呢度啲地板。係啊，保持得好好，係啊。咁啊呢個就 toilet 咁樣，係啊個廁所咁樣，都好舒服，係啊。咁啊分享到呢度啦。